大家好，咁我哋作為人類咧，喺揀選食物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睇下究竟我哋應該揀啲乜嘢食物去確保我哋可以吸收足夠嘅營養啦。咁如果屋企有毛孩嘅朋友咧，貓狗佢需要嘅營養素係咪同我哋人類咧係一樣啊，定係有分別咧？今日我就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啦。如果大家喜歡今日嘅主題嘅話，希望大家可以訂閱、留言、讚好同分享。人類同貓狗喺物理上思考、行為、社交同埋表達能力咧都係唔同嘅。咁進化到今時今日啦，人類同貓狗嘅營養需求咧都係有出入嘅。主要係因為我哋喺生物性啦，或者係我哋代謝消化嘅能力嘅機制嗰度唔同啦。貓咧主要咧都係一個強制性嘅肉食動物啦，而狗同人咧就係雜食嘅動物嚟嘅喎。咁因為呢一個原因啦，所以我哋嘅營養需求咧就唔同啦。首先咧，我哋睇一睇人類嘅營養需求先。新嘅美國倒轉飲食金字塔，我哋今次就唔講啦，我哋就用翻香港醫務衛生署建議呢個飲食金字塔做呢個例子啦。咁確保翻我哋每日足夠營養素去運用同埋修復啦，我哋需要3至8份呢個碳水化合物啦，3至8兩嘅呢個蛋白質啦，同埋盡量攝取少啲呢個脂肪啦。咁比例咧大概咧就係50%咧就係呢個碳水化合物啦，30% 係脂肪，20% 係蛋白質。蔬菜生果方面咧，蔬菜我哋每日需要3份啦，生果2份，另外奶製品咧我哋需要咧1至2份嘅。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都需要一啲必須嘅營養素，好似係維他命同埋礦物質啦。維他命方面我哋需要 A、C、D、E 同 K 啦，礦物質我哋需要鈣質、鉀質同埋鐵質。咁水分方面咧都係好重要嘅，我哋咧大概每日需要咧係6至8杯水啦。咁當然睇翻自己嘅活動量咧去調節翻啦。咁整體嚟講咧，人類咧係呢一個雜食性嘅動物啦，即係我哋食肉嘅同時，我哋都會食一啲植物類嘅食物嘅喎。狗方面咧，同人都係好似都係雜食性嘅動物啦。3大營養素嚟講咧，都係同人類唔同嘅。碳水化合物咧需要45% 啦，蛋白質30%，脂肪咧就25%。維他命方面咧就要注意一下維他命 A 啦、D 啦、E 啦同埋維他命 B 嘅。礦物質咧就要注意一下呢個鈣質同埋磷質啦。水分方面咧就係每磅體重咧需要0.5至1安士嘅水嘅。咁基本上咧，狗同人去比較咧，係需要咧食翻多啲嘅蛋白質啦，但係就要少啲呢個碳水化合物同脂肪類啦。同人比咧就大概少5% 左右啦。咁我哋睇翻咧呢個新嘅美國倒轉飲食金字塔呢個營養建議咧，就建議咧就要食翻多啲呢個肉類同少啲呢個碳水化合物嘅呢個方向嚟講咧，都同呢一個嘅狗嘅營養成分比例咧係有啲相似嘅噃。貓方面咧，同狗同人類咧就好唔同，因為佢係肉食嘅動物啦。咁3大營養素嘅比例係需要蛋白質50% 啦，脂肪30%，碳水化合物20%。咁要注意一下必須嘅營養素，好似係呢個 taurine 牛磺酸啦，又或者係呢個花生四烯酸啊，同埋呢個維他命 B。咁呢幾個維他命或者係營養素咧，主要都係呢一個肉類嗰度攝取啦。咁所以咧喺貓隻上高咧，如果佢食嘅蛋白質係少咧，咁就要注意一下呢幾個嘅必須營養素嘅攝取量啦。水分方面咧，就每5磅嘅體重咧就需要2.5至到4.5安士嘅水。咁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根據呢個香港醫務衛生署嘅建議咧，我哋咧就需要蛋白質20%，碳水化合物50%，脂肪30%。水分方面咧，每日咧需要6至8杯水嘅。狗方面咧就需要多啲蛋白質啦，咁佢需要咧30% 嘅蛋白質啦，碳水化合物就少啲45%，脂肪25%。咁水分方面咧，就每磅嘅體重去計咧，大概係0.5至1安士嘅水啦。貓咧就係肉食嘅動物啦，咁所以佢係蛋白質要多啲啦，佢要50%，碳水化合物20%，脂肪就30%。咁水分方面就每5磅體重去計啦，咁需要2.5到4.5安士嘅水分啦。咁所以因為呢一個嘅營養嘅成分嘅比較咧係唔同啦，所以我哋人類啦同貓狗需要嘅揀選食物上高咧都要有唔同嘅一啲嘅選擇啦。咁今日分享到呢度，我哋下個禮拜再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健康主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